大家好啊！有盧花亨咧同大家講八卦象數療法啦。今集呢組號碼呢，就係有朋友問我啊，咁佢呢，就經常性啦，手腳呢都手心出汗啊，咁同埋呢係塊面好熱啦，眼核好熱啦，咁啊覺得呢到底係乜嘢問題呢？咁佢呢就覺得係好似心煩氣躁咁樣，咁覺得個人好猛啊，咁啊手心出汗呢係出得好犀利嘅咁。咁我有見及此呢，我就揾咗一組號碼俾佢。咁呢組號碼呢，佢而家都仍然念緊嘅，但係佢就話呢係好咗嘅。雖然佢就係念嘅時間好短，咁亦都係呢每次15分鐘，一日呢就念到2次左右啦。咁但係佢就已經覺得大大改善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想分享俾大家，呢位朋友用得呢個五心煩熱嘅八卦象數療法號碼係相當之好。咁我就希望如果大家有咁嘅情況底下啦，咁你就可以用呢組號碼試下啦。咁係五心煩熱嘅號碼就係5400380160。我重複，五心煩熱號碼就係5400380160。我再重複5400380160。嗱，有一點要記住下，因為好多朋友呢，佢都係新用八卦象數療法號碼，咁以前冇用過嘅。咁因為有啲朋友呢，就係剛剛用八卦象數療法號碼，咁佢寫出嚟俾我睇呢，都係錯嘅。嗱，大家記得我寫中間嘅點呢，係方便大家睇到係個數字分開。咁你寫落去呢，係嗰一點呢，係唔需要寫嘅，係俾大家知道係分隔咁嘅意思嘅啫。咁所以大家寫出嚟嘅話呢，係號碼同號碼之間嗰一點係唔需要寫出嚟，亦都唔需要念出嚟嘅。大家記得呢，咁因為呢係方便你哋睇到個號碼分隔咁解嘅意思。咁因為有啲朋友係啱啱用八卦象數療法號碼啦，咁所以佢問我嘅好多問題呢，其實都可以喺較早嘅片裏邊呢，全部揾得翻出嚟㗎。咁因為佢哋有啲問我啦，可唔可以飲茶？我想飲熱茶喎，咁樣。咁我話淡嘅茶可以，但係最好都係飲水啦。咁因為呢，係如果你飲一杯溫熱嘅水呢，係方便經絡運行啊嘛。咁但係呢，我就唔希望飲茶呢，有啲人個口會比較乾，最好呢就飲清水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係可能好寡啊。咁有啲朋友就話可唔可以呢係食喉糖啊咁？全部最好呢啲都唔好做，唔好加插任何嘢落去，因為你問我呢啲呢，我唔知點樣答你，係咪？咁所以跟翻傳統咁樣去做，千祈唔好問我可唔可以食喉糖啊，飲一啲有味嘅嘢啊。我一位朋友佢就話食香口膠，咁呢佢就冇咁口乾啊。千祈唔好所有呢啲呢，就唔好加插落去，係正正經經咁樣去練。千祈唔好食糖、食香口膠，或者係飲其他可能係一啲甜嘅飲品，可能汽水咁，最好千祈通通都唔好加插落去。呢啲我唔知點樣去答你，所以希望大家係認真去練，因為呢組號碼呢係你幫助到你大大改善嘅。咁所以呢，你要記住，你唔認真或者係你冇靜心咁樣去練啦，咁個效果相對呢都係冇咁明顯嘅。咁所以有啲朋友就話唔係喎，我練咗好快就已經係唔痛咯喎，好快已經有效果咯喎。咁我就問嗰位朋友啦，咁通常我都中意同佢哋傾偈嘅。咁就算佢哋有效，咁啊點樣有效果
去乜嘢程度啦。咁有啲朋友咧，佢就唸咗出嚟，效果唔明顯。咁原來咧佢係開住電視，咁原來咧就係喺個花園度，個工人喺度晾緊衫，喺度咧個洗衣機喺度滾滾滾，咁佢就坐咗喺出邊嗰度睇住佢晾衫洗衫，電視係有聲，咁嘅情況底下咧冇效果係正常。咁所以係希望大家認認真真咁樣靜心咁樣去念，千祈唔好喺一啲有人嘅地方啊，又傾下偈啊，念幾句啊。係啊，我用八卦象數療法睇下有冇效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係啊。念多一陣我就一陣間就會恰一陣啦。2、3、4、5、6、7咁點會有效呢？咁所以要明白個效果呢，就係取決於你哋嗰個態度，點樣去念啦，點樣去認認真真咁樣去輔助性，就係飲一杯熱水。記得有啲朋友問我，好想係有見到效果，咁就一定要飲杯熱水，或者呢組號碼，因為五心煩熱嘅號碼呢，亦都可以連喺枕頭嗰度㗎。咁我之前講過啦，如果可以連喺枕頭度嘅號碼，咁你就係拎開枕頭袋，寫咗個號碼喺枕頭，跟住再套翻個枕頭袋，咁樣瞓就得㗎啦。因為有啲朋友咧，佢唔係可以咧持續咁樣去念，或者老人家啊，或者佢係本身係好容易瞌眼瞓啊，或者本身佢就已經係好唔舒服啊，感覺到啊咁都可以咧用一個輔助性貼喺枕頭嗰度嘅號碼，咁可以去用嘅。咁記得啦，大家用以上咧嘅方式，如果有咩問題咧，都可以去問我嘅。咁最重要啦，咁大家咧係好似之前咁樣講啦，捐100蚊或以上到紅十字會啦。咁大家如果唔想捐錢嘅話，咁可以捐血嘅喎。咁我幫大家幫別人共襄善舉。好啦，唔好忘記咧，係動手指咧去 subscribe and share。多謝晒大家。下一次就如果大家有乜嘢問題，就再可以 PM 問我啦。拜拜。